隊長唔喺度，隊長喺度我哋。而家我喺呢度會買肯德基。係嗰間㗎。咪炒到學生當嘅蛋，學生當嘅蛋哦，係咪都搞學生間啊？嘛？着咗我哋就咁着住，睇心。我未着過喎。而家好多藍色。喂，其實我想問第二球你入嘅時候發生咩事？我完全睇唔到發生咩事。個波我碌咗嚟嗰度，波企晒喺度。唔係，其實咧，我唔知你係咪唔係阿條梁甩咗嘛？咁但係嗰個位我以為我見面包晒嘅。係，我見到都幾晒。我跟住俾面包晒。跟住，我以為佢哋咧有犯規。係啊，我就係見過企晒喺度，跟住碌落你度，你誤會咗佢哋過埋咗你手柄㗎嘛，所以我以為球嚟㗎，唔係佢嘅手柄。我以為有犯規，跟住唔理佢中咗，喺度諗幾嘢，跟住射入去先。係啊，我仲見到你係彈咗兩三下先。嗰位我係犯規嘛，有反應喎，咁我咪射咗先咯。跟住我就係見到個企手會已經做啲鬼嘢嘅，咁我咪射咗先咯。走啊！好。翻多啲翻嚟聽啦。你真係走得成？好似收翻啲啦。你唔好氹人啦。咪真係收翻啲。你未見佢收過喎？唔係佢唔知有幾炒。係咯。佢啲咩唔好意思啊？佢初即係其實初嚟嘅時候，佢而家做一個假動作嚟逼我，係甩腳。我正常係講下你啲動作咧有幾係啊，即係你個腦諗到咯，你隻腳跟唔到啊！所以點解我成日我譬如上場咧，我都仲要不斷睇嗰啲嘢，腦。啱啱睇翻，即係要成日見人嘅嘢咯。阿師傅，我洗個面先。喺右手呢度。係啊。雙等啊？唔識啊？我識，對唔住先啦，整親啊！一出就你聽佢？一復出就整親。我嗰下以為我識佢嘅，我聽到唔知話咩人，我識到佢。你逼佢啊！我見佢冧低咗。其實我個體能不介意呢個棍。唔係唔緊要啦，佢真係我有傾你。跟住以前你就教我嘅。花咗200
我老婆問我咧，你係咪好中意行街？成日就見到家豪我哋。阿三就唔係阿三我個好中意行街㗎。其實我哋堅稱咧，我都係講多兩講見。係啊，不過我哋都唔係成日出街㗎啦，行一出去都見到家豪嘅。我都做啦。係啊，你邊個地頭撞你先？咁啊嗱。你 OK 咯 OK。
打到快速仔。
嚟
好啦，車翻嚟先啦，慢慢去。借啦。